好啦，大家一睇到呢個畫面呢，就即係開箱片啦。咁我今日呢就買咗呢個耳機啦。咁啊，唔同佢賣廣告啦，自己睇啦。OK。咁呢個 model 呢就 Quiet Comfort Ultra Headphones 啊，超級舒服，係咪？又靜又舒服。OK。咁係咪真係呢？好期待啊！嗱。咁佢呢個咧係60週年咧限定版嚟嘅，咁佢嗰種珍珠白色咧就係60週年先有呢隻特別色嘅啫。咁喺呢度咧裂開咗先啦，係啦，咁啊有張單啦。咁啊唔講幾多錢啦，自己睇啦。好，跟住咧打開嘞喎，噔噔噔噔，佢咧白雪雪嘅，個盒板下邊先，跟住咧呢度咧要咁樣撕開佢嘅。好，撕開佢啲聲好好聽，開箱就係要咁噶啦。OK， 好，睇下隻色先。而家啲燈要打一打先啊。好，咁啊期待一下啦。究竟個真色係點咧？好期待啊！哇，珍珠白啊，同埋咧我好中意呢啲咧白配銀啊，啲銀色咧好中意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拎出嚟啦。哇！噔噔噔噔。好，呢面就係咁嘅，真係幾高貴。望落去，哇！即係揀咗好耐㗎啦，其實覺得呢隻個樣係最靚嘅，我覺得白雪雪、滑捋捋啊。咁佢話呢度咧上下咧就較大細聲嘅，咁呢度就藍牙 connect 啦，咁呢度就可以 change 唔同 mode 啦。咁呢個位就 Type C 插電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啲線先。嗱，啲線咧就跟咗兩條線嘅，2.5、3.5嘅，另一條 Type C 嘅。咁啊可以放落呢個拉鏈位啦。呢個冇拉鏈嘅，呢個袋仔咁樣。好，咁你聽完啦，我當聽完啦。咁啊，擺翻落去。呢個我唔係好識擺添。應該咁樣擺啊，係咪咧？係咁樣嘅，係，即係嘅意思係一邊彎少少，跟住擺翻落去，咁啊當聽完，跟住收翻埋，跟住有拉鏈。好，我哋睇下個袋嘅底啦。個袋嘅底乜都冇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睇下個盒啦，撳一下就 play 啦 ，pause 啦，跟住呢個 next 啊，呢個就previous track 啦，跟住呢度咧長撳就係有個穿透力啦 ，transparency 啦，咁啊上下咧就較大細聲啦，頭先講咗嘅。咁佢話如果你呢個一除咗落嚟咧，佢會自己 sleep 嘅，如果長時間。呢個說明書啦。
係咁啦，有啲字啦。Sound is power，幾好，好 elegant，好高貴，我覺得唔錯唔錯 ，high class 嘅感覺，實在太好啦！我要試下聽啦，再見啦〜